個頭攞住，會唔會？唔係喎，真係會側咗落去喎！你一鬆手，佢就瞓咗去出邊喎。係嘛？係啊，你試下。好驚喎！咩啊？拎開隻爪，等佢隻跌落嚟先。你嚟啊，不如。要。企穩啊，大企佬！穩啊！要抽後面啊！我唔敢搞佢住啊！呢個咁好嘅機會。哇！回醒回醒！哇！如果佢回爪術咧，記唔記得上次老鼠回爪咪碌翻去？你試下。係喎，但係佢爪唔啱位。唔係，所以咪再轉咯，夾大象咯，諗下先夾大象或者夾暴龍，都係轉咗個爪回過嚟咯。好。夾暴龍咯就。快啲出嚟啊！哇！夾到個頭，哎呀，揸少少喎！你試下撞卡比等佢轉爪。轉咗啦！喂，今次得啦，個轉爪！哎呀！我記得上次老鼠就係咁樣一嘢落就收咗佢工。係啊！你安全就靠後邊咯。唉，抄隻狗咯，唯有。預爪位咯，係鬆咗少少，鬆咗少少。到底係點咧？諗唔到。夾落。夾小鹿翻髀。如果後翻到佢成隻反起就應該會出嘅。紅頭跛。哎呀！你要好多次，你要試多次，好似頭先嗰下漏爪撞咗出嚟。哇！衝啲反出嚟喎！哇！夾老虎狗，夾老虎狗。夾老虎狗唔係夾頭咩？唔係再抽咩？咁樣啊？嚇？咁勇啊！你見唔見？琴日你夾完頭飛咗入去啊？食曬成隻爪啊！飛咗去啊！各位。你就，我覺得夾老虎狗先。佢而家都夾老虎狗拉出嚟嗰下會搬到出嚟。嗱，你唔好啊！我睇到你想二收啊！夾老虎狗一下先啦，唔爭再嘥多下啊！係。妖，你咁勁嘅話，你二收咯。哎呀，沉咗落去啊！沉少少啫。隻狗紮住隻腳，咁而家點啊？你用二收咯，你跨到頸就得噶啦。哎呀！佢冇二收啊！啲人咪對自己超有信心咯，下下二收。哇！嗱，呢一下係咪回爪扮佢啊？試下咯。用回爪定係？答你唔到。啊，紅頭弟成日都覺得佢二收無敵嘅，我乜都唔敢講。唔夠時間啊！我對唔住。